係一個風和日麗嘅下午，男仔仔鼓起勇氣，終於都約到佢心儀嘅女仔仔出街食飯啦。第一次約會的超級尷尬。我覺得咧，呢個同呢個都好似幾好喎。咁啊，咁不如我哋兩個都嗌，我哋 share 啊。好啊。唔該。先唔食。食嘢啊！你好細心啊，即刻加你100分。呢隻係咩？呢個係香草葉。綠色嘅。係啊。近排有咩戲好睇啊？究竟佢應該點樣做呢？男仔應該輕輕咁樣推支牙籤去到台中間，然後同佢講：你啲牙有嘢啊！披薩。好啊。跟住等我切啦。哇！披薩飛咗出街，超尷尬啊！未夠3秒冇事嘅。跌咗嘅披薩都幫佢食，加多300分啦！咦，我哋都差唔多喎。好啊。而家埋單啦。埋單唔該。講你都唔信啊！你睇個男仔淨係俾咗50蚊，個女仔真係超級尷尬。其實而家好多女仔咧都覺得 AA 制唔係一個問題嚟噶啦，不過第一次出街咧，男仔咧應該大方少少，請個女仔食餐飯啦。如果你想見個女仔耐啲嘅話，你咪同佢講今餐我嘅，甜品你請，咁咪可以有下場咯。